嗱，你個樣已經完全破咗防啊！呢啲女真係好易應付啊！呢啲女收皮啦你啊！對出軌絕不姑息，零容忍，零容忍，俾人掉啦，冇計啦。姐姐，每個妹豬只要活到一定嘅年紀都會成為姐姐。如果你對姐姐呢個身份感到疑惑甚至恐懼，希望呢個 channel 可以俾到個答案你。即係點？即係咁。估唔到咧，喺咁多男士投票嘅平台入邊，今次都會有1202位女士投票，多謝咁多位女士嘅參與。我哋今日咧就要討論下，如果你發現另一半出軌，你到底會點做？我哋而家嚟公布第4位，就係擺上網公審啊，一共有39票。咪變性人嚟㗎嗰黐嘅人。點解變性人？呢啲嘢我想講嚟到2025啊，擺上網啊，係男人中意擺上網多過女人中意擺上網。會咩？基本上咧，我玩 Flash 咧係好似玩緊個張大偉私家偵探咁樣嘅。而家好多男人係咩中意文字寫。咁但係佢哋有冇 post 個女仔嘅相出嚟？即係真係公審佢啊！但 Honey 呢條女啊，死啦！點解我啊？咁啊冇喎，男仔好少喎，女仔一定係，因為女仔有嗰個比較心啊。點解佢要 po 上先？你哋一捉奸 ，OK 捉到啦，你心裏面面嗰陣就梗係覺得，你睇下呢啲咁嘅女人，呢啲咁嘅狐狸精，呢咁樣啦，OK。但係其實心裏邊你係得一個道理，大家睇下我同佢嘅比較，我係唔係好過佢？男人冇，同埋男人捉奸係會覺得條女錯意，但係女人捉奸都係覺得條女錯意。哦，其實所以被捉奸嘅情況底下，女人係永遠受傷害。我假設我捉奸佢係佢咁樣，我會同佢講。哇！呢啲即係我唔會變咗同佢比較啊嘛。女人係個外殼做比較，你睇下我皮膚靚過佢，係啊我白過佢，我隻眼大過佢。但係女仔會多啲係，哎呀我比唔上佢咩？你覺得你睇下嗰個八婆咁樣嘅喎，賓妹嚟嘅喎，嗰啲嘴臉咧，我唔覺得擺上網公審係咁少喎，39票3%。一定係好有信心自己係覺得自己啱嘅。佢個女朋友叫。哎，我知邊單啦，永遠退出幕前啊嘛，但係佢做幕後喎。啊，係個女仔去踢竇，跟住然之後開門，你冇嚇親佢，係啦，我記得啦。跟住之後一開，然之後一擰過嚟咧，得1%秒影到嗰個即係叫做第我哋睇新 Yoshi。係啦，嗱係咪？大家最 care 就係個女仔嘅樣。係啊。好啦，如果想踢竇，一擰過嚟，哇，靚到不得了，好靚，你都覺得靚，你擺唔擺上網？講完啦。完咗啦，已經你乜嘢根本就係比較。你個女仔要覺得好有信心，係啲人會幫佢，佢先會擺咯。如果唔係，我唔擺啊。你諗下講嗰句，大家嚟評下你嘅人，咁你覺得個啱道理係喎，我真係好正喎嗰個，咁樣抵輸喎大佬。即係呢個咪就係絕對要有勝利，因為你輸咗，你要找尋勝利，所以你就要透過呢個比較。去勝利，填補你嗰個失敗，所以擺上網咁可能有好多都覺得佢嘅出軌嘅對象係靚過自己，咁獻醜就不如藏住喺我擺上。即係可能都覺得佢出軌係有理由。你要贏先至 po 啫嘛，你覺得輸咪唔 po 咯，或者和波你都會 po，你都唔 po 咯，即係就係咁。所以我覺得第4位明白。第3位係107票嘅扮唔知啊！扮唔知？係啊！你覺得扮唔知係一個聰明定係唔聰明嘅做法咧？扮唔知係一個過渡期嚟嘅，我覺得。你上次話係恐嚇佢啊嘛，即係你扮唔知。上次講話你俾佢知你知，不過你扮冇嘢。其實你想透過呢個方式導致佢自己以後唔敢做呢件事。但係呢一個扮唔知同嗰一個係兩樣嘢，即係扮唔知係我哋咩都唔好喐。呢個扮唔知係呢個意思啊嘛。睇下你哋個關係去到邊個階段，例如譬如話，如果你啱啱拍拖，咁發現呢件事，可能你會因為有啲女仔可能覺得啊，我仲好愛得好交關，仲係上晒腦咁樣，所以佢可以扮唔知。假設你哋求咗婚，又係另外一種詐唔知。即係我點同啲親戚交代咧？我老豆老母點咧？你嗰個詐唔知其實係 buy time 去諗，冇女人可以詐唔知嘅。冇錯。好難啊！揀詐唔知嘅，我覺得相信有幾多人喺呢度？100幾啊？100幾啊？107啊！呢我有班撳入去睇嘅，偏後生。呢班係稍為一係就個社會經驗少啲，一係就會好冷靜。但係好多女仔咧，我覺得係佢哋會以為自己扮唔知好成功嘅。係，我都覺。係啊，但係其實係個個都知咯。仲要係期待有一個 friend 唔係由自己把口，由另外一個人把口去俾佢知。誒，
你要乖啦，而家個個都知你點點點嚇，點解你會知啊？唉，你唔好問啦，即係佢期待有啲嘢唔係由自己講咯，我覺得。所以我咪話佢嗰啲係一個緩衝，爭在佢係諗緊驚天大陰謀啊，定係還是佢係想借人哋把口，唔識處理住，我覺得似係。第二位係自己消失啊，174條。你會唔會揀？我唔會啊，真係。即係你唔會突然間發現咗之後，突然間翻去執晒啲嘢，跟住個馬路一開門，哇！屋企一半冇咗咁樣。I did it 係啊，上一個就上一個男朋友，一齊咗1年左右啦。跟住我仲傻下咁樣，仲想觀察多一陣先，敵不動我不動咁，即係我唔知，其實都係唔知點算，好細個。咪第三位係啦。係啊，我真係唔知點算，係扮唔知住嘅啫，一日未上床，當你貪玩。你心態嘢啫，你咪將條線一路褪一路褪，開始褪到由上床褪到可能一下都唔計啊，半次都唔計啊，冇射到都唔計啊，越褪越後咁樣。嗰陣時仲要係我之前已經知道佢有 flirt 緊啦，又未食咁樣樣啦，就係齋 flirt 啦，都係覺得去傾下偈啫，我唔可以而家起佢圍嘅喎，即係而家足夠接佢，唔夠唔夠亂嘈佢啊！係啦，啊嗰陣時我係做咗一樣嘢嘅，就係我諗住可能我哋一齊住。佢會有唔同，即係啱啱搬埋2個月，跟住就嚟了啦。跟住佢有一日同我講話啊，我去澳門做嘢做1日啊。跟住佢就出咗去1日，就用咗個1日嘅時間。執晒嘢就執晒啲嘢就。但係你執嘅時候冇破壞任何嘢。冇。我講一個故事我聽過，咁啊佢發現佢男朋友就係出軌偷食啦，跟住佢好火，趁佢又係話去外國做嘢嗰啲時間屋企冇人，首先搬晒自己嘅手啦。然之後，佢將佢屋企所有值錢嘅電器買晒都勾爛晒，包括嗰個70幾寸嘅電視。佢係連嗰個廳咧，側邊咪有個露台有窗嘅，個玻璃。哇！咁後續點咧？佢話嗰個男人一粒聲都冇講，所以話走嘅時候都有。喂，但係有啲人要留一劑俾佢。唔係，如果我剝爛晒佢啲嘢嘅話，我唔想佢覺得點打和咯。冇啊，我哋冇打和啊。我呢一世任何時候想撩翻出嚟講都仲得啊！感覺係我做乜要破壞呢啲嘢咧？一嚟好唔環保啊！即係我但係可能佢上到係卜嘢啦，卜嘢啦，卜嘢啦。呢個 option 係唔係個個都做到嘅人？係啊，唔係個個都做到㗎，認真。因為你點都要留一下，發一個爛渣你先至會走㗎嘛。但係呢個 option 係發爛渣也不發，就立即消失。所以你哋就唔會消失。我冇咁冷靜啊！我都做唔到呢樣嘢。咁你哋會做咩？嗱，踢兜你哋又唔踢，跟住之後諗你哋又唔諗，就係第一樣啦。咁你都要做咩啊？哇！呢個踢得好好啊！第一就係攤牌啦！哎呀！好有創意啊！呢個係最多人揀㗎，好有創估意啊！唔到啊！攤牌有882票啊！好啊，係啊，喂咁講你做得好。點攤先同埋攤完會唔會俾人氹翻先？ ？Exactly。嗱，係啊唔好用咁嘅眼神望我啊！喂，咁啊冇 OK 點攤先？你幫對佢等我嚟。冇，我唔諗後續啦。嗱，我 list out 晒佢所有我知道嘅嘢出嚟。你第一個即刻冇企，我肯定你最快俾人氹到嗰個啊！我唔會贏，但係我會攤牌。波曲佢樣，波曲佢我會樣。攤牌嘅。好啦，點攤咧？你先，我想睇係嗱，即係你有好多種攤牌噶嘛？你邊種先？我之前有同朱敏希討論過呢個問題。我如果發現嘅話，我會剪咗佢，然之後再揼佢一鑊先。係。切實煲湯益街坊。係。你話我打爆佢個頭磨成粉末沖落廁所，全中國冇人話我唔啱嘅。但係你會點樣表述呢件事？你知道？我覺得我應該會跳咗掣啦，已經，即係我係冇辦法好冷靜咁樣咯。我知道，如果發生呢啲事，跳掣係即係哇嗰啲一定係還是哇即係跳咗掣嗰啲，即係邊種？係啦，突然之間，我哋做咩？我 locking 啊呢係啦，跟住就第二達咁樣，你明唔明？因為你呢種女仔係最難估計，佢係易估嘅，因為佢個脾氣發開啊嘛，我知佢係點，你爆我估你唔到，所以我好想知你可唔可以對住做一次？你有個 friend 見到成件事，即係影咗好多次，一次過唔敢同你講，今次一定係我影嘅。係啦，就當阿 Honey 同你講 ，OK， 好啦，你收到呢樣嘢，好啦，跟住你翻到去，你一個人喺屋企，跟住佢今日姍姍來遲，你打開門，老婆 hi 咁，好啦 ，what would you do？我以為3、2。跳掣啊！佢真係跳咗掣啊！佢笑乜嘢啊？突然間打開門咗佢喺度做，梅超風咁樣。
將佢哋交俾你啦。好，嚟寶3、2，繼續。你頭先去咗邊啊？食飯咯，同邊個食啊？啲同事啫嘛。你到而家你都仲講大話冇啊，真係同同事食飯。 ？Honey send 咗俾我啦。喂，你懂啊？佢第3句就判斷錯，第4句出賣朋友，呢個談判真係成功到不得了啊！跟住咧冇啦，完㗎啦。哎呀，嗱呢個就係你要諗下啦。係啦，跟住到呢一集最重要㗎啦，好啦，交俾你咯喎，好睇啦，你又幻想下先。首先我唔會面對面講嘅。嚇你唔會面對面講啊？首先我會俾一個陷阱佢先，即係佢講大話㗎啦，然後我就會有 black and white 嘅證據，咁我就喺嗰度服佢，主要我會影低啲證據，就證明佢講大話嘅。夠料知道你係啦，夠料錯你嘅。佢扮唔知道夠料嗰一刻為止。係啦咁你就會 WhatsApp 佢。係，我會 WhatsApp 佢。如果由嗰日 send 完之後開始，佢每日都喺你屋企樓下等你咧。咁乜嘢？嗱，你個樣已經完全破咗防啊！呢啲女真係好易應付啊！呢啲女。跟住同你講，你唔使理我㗎，我淨係想等你。我唔建想為議，我唔腳建議大家咁做啊嚇，去試我底線。即係條底線喺度啦。佢兩樣嘢搞掂佢 ，A 喺樓下等佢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只要 tackle 到可以碰面咧，跟住佢鬧下諸如此類嗰啲成啦，兜嘢攬住，應得即刻乜都冇佢。我話嘅，你成即係你哋覺唔覺得咧女仔係？你答咗我先。你答咗唔係啊，即係你唔覺得啲女仔係如果佢俾你見面嘅話，通其實常都已經係係有得一半啦。係啦，所以最好就唔好見我啦。我忍唔到㗎，你唔好埋嚟如果啊！見嘅話，即係我俾一半機會啊。應該你揀第5個 option 啊嘛，就最後被氹到。咁我相信都係攤牌。 1200票。因為攤牌有攤牌氹得翻，同埋攤牌氹唔翻噶嘛。但係總之攤牌就係我唔要。即係我唔會掩飾到我嘅情緒。係我唔要焗嗰隻蟹啫嘛。但我覺得佢攤牌係會氹得翻。你就算攤好氹得翻，你都係假嘅，你會假嘅，你會係。我都會話我唔會原諒嘅，一定。收皮啦你！唔會原諒對出軌，絕不姑息。零容忍係啦，零容忍，俾人掉啦，冇計啦，係啦。咁我分享咗一個親身經歷俾你聽。嗰陣時曾經有一段感情啦，OK，咁分開咗㗎，即係有段時間已經分開咗。咁隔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就叫做即係遇翻 OK，但係嗰種一齊係好比較撲朔迷離。咁嗰刻都覺得好似有啲唔對勁嘅個感覺。好啦，until 有一日，跟住然之後咧就有個朋友 WhatsApp 我，就話俾我聽佢喺某某戲院見到佢同另一個男仔一齊拖住嘅。跟住然之後佢就話俾我知，我話得明白，套戲幾點開啊咁樣。啱啱開咗無耐 OK， 立即就去嗰個戲院樓下。企咗喺度，我望到佢，佢望唔到我嘅。咁嗰刻你就喺度諗，一陣間會有乜嘢畫面？你想做乜嘢？你要點樣做？咁跟住然之後咧，嗰一刻你係見到佢同嗰個男仔嘅互動嗰啲笑容，嗰一刻你已經哇！周杰倫嘅歌但係最長的電影咁樣，我等緊嘅時候，我已經問自己：我今日係要有個答案，yes or no， 生死與否，係一件咁嘅事嚟，最清楚啦。跟住佢哋由嗰個戲院行落地鐵站。即係一路跟住，有冇拖手嘅？有一路 keep 住嘅，即係好似正常情侶咁樣嘅。完啦，你見到咁樣都完啦，大佬仲有咩好講啊？咁樣喺個過程裏面，我覺得唔得，我一定要呢件事通出嚟。點解咧？我唔想再有下一位受害者。個男仔知唔知啊？我估個男仔唔知嘅。佢今日做得呢件事，佢一定會再做下一次，而只會再有其他人喺呢個唔知情嘅情況底下走咗入呢個遊戲度。我要做嘅 I want to stop the game。OK， 好啦，跟住然之後我一路跟到去月台，佢哋行咗入去坐低咗，我坐喺佢對面。我只係坐咗喺度望住，跟住睇到佢個樣。咁樣嗰啲，個男仔都未知咩事，就見到佢個樣有古怪，就望過嚟。跟住我就行埋去，我就話：Hello， 唔關你事嘅，我知道。佢2個禮拜前先至同我講，我哋係一齊翻，而今日就係呢個畫面啦。你嗰邊發生咩事，我唔知，係啦。但係我想講你知，我想處理一下呢個問題先，唔關你事。好冷靜。跟住嗰個男仔，佢唔知企邊啊！即係佢幫條女定係幫我定係行開定係點樣？佢跟住之後架車就到咗站，只一個站到嘅啫。跟住之後就落咗車，
跟住然之後三個一齊落車。三個一齊落車咁樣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個女仔呢句先至令到我覺得成件事係我嘅動作係值得嘅，因為佢俾咗個好清晰嘅答案。佢竟然答我一句，佢話：你係咪想我得到幸福㗎？哇！我淨係答咗佢，我話你再諗清楚自己問緊乜嘢問題，你先再問我問題。跟住然之後我就同即係嗰個男仔講話，放心冇事啊，我同你冇嘢嘅，但係我只不過話俾你聽，佢係會咁樣。你係往後係咩決定，你自己決定啦。跟住然之後個男仔話咁你哋傾下先或者咩？我話係。咁我成件事係咁樣好 peaceful 咁同佢講啦。咁跟住嗰個人就係啊咁我車到啦，拜拜咁。跟住嗰個人就走出啦，車到你咁樣。佢覺得我壞咗佢好事啊，佢成個感覺俾我，咁我就知道醒啦，唔好再有任何幻想啦。即係佢係仲想起你圍。佢想起我壞，我梗係撳住佢啦，黐筋嘅你都。因為所有女仔咧去處理男朋友嘅脾氣咧，就係發更大嘅脾氣，冇有錯住佢嘅啫嘛。最後好似唔知同佢講咩，我話唔好再害人啊，跟住我就行咗去，跟住就係咁啦。所以其實你話攤牌，其實冇乜嘢好講，你只係需要交代個後續就得㗎。所以個情況係你要講之前，其實你要諗一次，究竟你最後去邊？係啊，想唔想俾佢氹得翻？面子太重係嘛？係啊，我哋而家我哋講翻啲開心嘢先。嚟而家又過年啦，大家諗住點過年啊？恭喜發財！趁呢個機會同大家拜個早係啦，年，同所有華南地區嘅觀眾 Christmas 拜個早年先。OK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中意嘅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